Hello，各位馬迷朋友，大家好，又係夜馬三步嘅時間。咁啊，睇翻啱啱嘅賽事啦，咁其實就普遍都係熱門居多嘅。咁唯一爆冷就係第10場嘅1600米啦，3班1600啦。咁啊，爆咗隻9號嘅泰力，咁啊出邊湧上嚟就過晒入邊嗰啲對手嘅。咁睇翻群組入邊啦，都有啲朋友都跟到隻泰力。咁另外嗰啲有形量啦，嘉應高升啊、懶蛙啊、極上沙龍就恰如其分跑得好啦。咁另外失望少少嘅就係都靈冠星啦，咁啊排外檔一出閘步文就已經拉咗喺後邊，仲要脫離個馬群添嘅。咁入到直路就姍姍來遲，咁喺馬群中間度過終點啦。咁但係呢啲馬本身都有啲質素，我覺得要繼續跟進翻嘅。咁其實如果要睇一啲群組或者一啲朋友中嘅飛咧，其實可以留意下我嘅 Facebook 嘅專頁啦。咁其實都擺咗啲朋友中嘅票數出嚟㗎啦。咁啊，當中 cap 咗2張啦。咁啊，呢個六環彩啦，第10場又攞咗4隻，咁啊包到嗰隻泰力啦。最主要就分嗰隻嘅啫，咁啊2個幾就收翻5位數㗎啦。咁啊都唔錯啦。咁另外呢位朋友就攞咗懶蛙啦、超勁赤兔啦，同埋極上沙龍一啲馬膽，咁然後去拖翻啲配腳啦，咁啊中 Q 啊、位置 Q 嗰啲都中晒㗎啦，咁啊2蚊注收翻15萬，咁啊非常恭喜晒呢位朋友嘅。咁另外咧，其實都要恭喜嘉應高升啦，創造呢個歷史啦，咁啊18連勝啦，咁啊相信嚟緊其實19 win 啊、20 win， 相信問題都不太大㗎啦。咁啊而家睇下佢會唔會跑嚟緊嗰場2級賽嘅啫，定係直接去跑呢個主席短途獎。咁啊佢就以呢個破紀錄嘅時間，咁啊快舊紀錄係0.5幾嘅，接近0.5啦。咁啊其實相等於呢個3個馬位，其實都好犀利嘅。咁我哋希望可以繼續睇到佢嘅表現啦。咁另外第2單新聞就係其實雷神都講咗會翻嚟㗎啦。咁啊做阿方濟個主帥嘅。咁啊加上阿黃志雲畢業啦，咁佢都需要用人。咁啊期待住雷神咧同埋潘頓嘅呢個惡鬥一番啦。好，咁我哋講翻今次嘅賽事啦，咁就跑呢個谷草嘅 B 跑道，咁又跑9場賽事，咁4班1200米咧都拆3組噶啦，咁然後3班1200咧都拆3組，咁啊通常啲1200拆到咁咧，即係除咗頭馬之外咧，通常啲2、3名可能會有啲不明物體入嚟嘅，因為其實分薄咗啲實力啦，其他馬匹嗰啲即係嗰個平均性。咁今場第2場咧，即係比特星咧，相信啲強手都已經已去啊！佢前一場就輸俾呢隻幸運星球啦。咁你見到其實踏雪尋梅啊、寶城志浩嗰啲過咗沙田嗰邊咧，其實都已經成為咗大熱門啦。咁啊當然都唔夠跑啦。咁啊成場賽事嘅水準咧，咁啊有啲疑問啦。咁啊幸運星球係唯一一隻咧快時間前快後快咧，自己贏2個幾馬位上咗3班咧，仲識上命嘅馬匹嚟嘅。咁啊比特星你話贏唔贏到咧？咁照計就冇乜太大問題，但係會唔會？但係有啲馬就係成日都跑第2、第3，佢就繼續第2、第3咧。咁啊呢場有另外一隻熱門咧，北地烈馬，咁其實都係放頭跑啦。咁鼓浪好友嗰組度出嚟嘅，今日跑沙田啦，咁又係放咗頭2段，跟住最後就冇力啦。咁但係睇翻啲時間，其實都係標準嘅時間嚟。咁有少少失望嘅，呢隻4歲馬本身諗住今季都有啲進步，咁暫時都唔見太大進步啦。咁但係呢場對手咁弱咧，我覺得邊線係要包翻嘅。咁另外維港激流啦，咁上季曾經贏完之後上到3班咧都有表現啦，咁啊呢個路程都2 win，咁啊上場減分都減夠㗎啦，咁一個夢幻嘅形勢咧，咁啊排翻個4檔咧就贏良區好友啦，踏雪尋梅，咁不過後邊啲馬嗰啲水準咧，我覺得暫時都一般般，咁但係今次排個8檔咧有少少打折扣嘅，咁希望佢有個2碟啦，有個遮檔啦，入到直路衝一段啦。咁我自己就有一隻心水冷門中意嘅，呢隻又要威啦。咁睇翻其實呢隻馬其實試閘本身都冇咩睇嘅。咁但係上場咧，呢隻馬其實係小月人生啊、賢者威風啊、醒目高球都啱啱贏咗馬呢組出嚟啦。咁呢組馬其實佢頭2段個時間咧都係偏慢少少嘅啫，咁其實對放頭馬都比較着數嘅，咁所以賢者威風其實尾嗰2段係做到咁好嘅時間咧，亦都係啱啱沙田咧攞咗個位置嘅，咁其實佢係有機會係贏馬嘅馬匹嚟嘅。咁再睇翻本身又要威，咁全程都係中間嗰啲位置啦，咁入到直路嘅時候咧，亦都係外閃咁好難騎，咁好早已經係收慢咗冇乜騎過，咁啊復貨啦，咁啊試咗個泥閘嘅，
咁你睇下呢個例集其實係對住啲高分馬啦，美麗星辰啊、標誌宇宙啊呢啲新嘅明星馬啦，嗰啲手機標勁啦，咁同埋真心傳奇呢啲都係高分馬，咁佢其實都係一齊過終點嘅。咁個餘勢過咗之後咧，佢甚至比嗰隻仍然威風咧，嗰個餘勢係更加好啊！咁今次其實佢排過5檔啦，跑呢個谷草啦，咁睇埋個血統其實亦都係巨富嗰啲仔嚟嘅。咁基本上啲八進巨星啊、四季星啊，即係一路數落去，全部都係識跑谷草嘅。睇翻個晨操，除咗試習咧，佢落咗課草地同埋拍跳咧，其實亦都係唔差。呢啲3歲半嘅馬咧，其實依家係陸續係進步緊嘅。咁我就覺得，就算贏唔到咧，位置都可以試下啦。依家有10倍嘅位置。咁另外邊線嗰啲4連環冷門配嘅，咁可以諗下隻多多開心同埋隻雪卡福星啦。咁啊，雪卡福星其實你睇翻佢之前，之前都係同緊嗰啲維港激流嗰啲一齊過終點啦。咁都係爭4分3個馬位。咁其實你見到嗰啲維港激流啊、金運來啊、甚至踏雪尋梅嗰啲，其實都係今季叫稍為有啲表現嘅馬匹，咁未至到咁差嘅呢隻馬。咁啊，上場自己都有揀佢啦，咁亦都係幸運星球嗰組出嚟啦。咁佢其實係臨埋門最後嗰20米度咧，俾嗰隻寶城子豪同隻踏雪尋梅係過咗嘅啫。咁嗰兩隻馬如果係沙田可以成為大熱門，咁佢喺呢一度而家排個4檔，點會18倍咧？咁啊，今次除咗個羊毛面箍戴個眼罩，咁睇下對佢有冇幫助啦。咁另外多多開心，咁啊源自於上一組嘅呢個雲高八斗嗰組啦，咁嗰組係差啲嘅，見到佢擺喺前面咧，沿途3碟咧，其實亦都係冇跑過。咁啊隻馬又有啲內閃啦，咁暫時都唔係好規矩。咁呢啲馬做一個邊士配腳啦。咁始終佢前一場咧都係同緊嗰隻慶馳千里咧係跑緊啦。咁其實中間佢湧咗一段上嚟，咁就輸3個零馬位嘅。咁個範圍咧就係呢一度啦。咁另外第4場啦，自己升到嘅大堤啦。咁啊，如果講個偉達馬房咧，今季穩定性高嘅就一定係呢隻花號月型噶啦。咁啊轉倉過咗嚟佢呢度咧，帶咗個交叉鼻箍之後咧，基本上跑呢個路程咧係未甩過獎金，咁仲攞到2面嘅。咁啊上場基本上咧就賺咗個快步速啦，咁同嗰隻好精神一齊追嘅。咁啊佢嗰個走勢咧比好精神啊仲要更加好啊。咁啊臨尾都係輸一條頸位俾一隻紅前到一隻側身比較有質素嘅馬匹啦。咁啊今場繼續排過5檔，拆組拆到根本啲對手都你求其抽一隻出嚟都唔係好穩定嘅。咁我覺得佢今次再贏多一場嘅機會都好大嘅。咁啲晨操啊、試習啊，其實都唔錯噶啦。咁啊攞佢嚟做一個馬膽啦。咁啊冷門配腳方面呢隻環同，咁我上次都有留意緊呢隻馬啦。咁啊喺香港試咗4個閘。咁啊，當中有3個閘咧，亦都係試咗第2啦。咁啊，上場一出閘咧就挨一挨啦，咁啊，然後就全程留喺後邊，基本上都冇乜跑過噶啦。咁啊，最後85米開始收慢啦，之後復課都冇乜太大問題嘅。咁啊，落咗去呢個草地度拍跳啦。咁啊，其實佢亦都係比嗰隻歲歲有福咧，係拍跳得更加好嘅嗰隻3巴馬嚟嘅。咁啊，埋門呢一課嘅谷草閘啦，咁其實佢都係喺前面嗰度翻嚟。咁睇翻當日4組嘅谷草1200米閘咧，其實嗰個時間咧，佢唔係最慢嗰個嚟嘅。咁所以佢以一個放頭或者前置嘅形式去試呢個閘咧，攞到呢個第2名咧，亦都證明佢係有少少嘅能力喺度嘅。咁另外配腳方面啦，咁啊自己本身開頭都有諗過攞隻開心旺財嚟做膽啦，咁又係奧爾文操開，咁然後俾阿潘頓一個唔該攞咗嚟騎嘅馬匹。咁啊呢隻馬其實試咗幾個閘啦，喺香港都試咗7個閘噶啦，咁啊其實都見到啲速度嘅。咁尤其最近呢2個大閘咧，就帶咗個羊毛面箍咧，其實亦都係見到個前速係再快咗啦，集中咗啦，咁啊跑咗個位置翻嚟。咁唯一一個缺點咧就係呢隻馬咧喺香港試啲7個閘咧，基本上入到直路咧都冇轉到腳嘅。咁啊唔知係唔識轉腳啊，定好似招醒咁樣唔轉腳，反而係叻嘅。咁呢個就要係透過嗰個賽事咧去引證呢樣嘢啦。咁另外一隻良區好友啦，已經叫做近期都好翻啲嘅一啲馬啦，咁可能減夠分啊之類嗰啲啦。咁啊上場都仲跑緊個第2啦，跑啱晒啦，排過1檔。咁今次排過10檔，只不過就係呢場對手比較弱之下咧，近期咁準咧，咁就包翻去啦。咁好多人都有問我呢隻順城之星點樣睇？咁我覺得呢隻馬其實上場其實已經係賺晒噶啦，都冇乜點跑錯啦。咁另外一樣嘢就係呢隻馬咧，嗰個步幅比較窄啲啦，咁有啲惡頭嘅情況出現。咁我覺得佢暫時50分咧都仲係偏高少少，咁有機會可能真係之後落5班先會再留意呢隻馬噶啦。咁第3關嘅賽事啦，就係呢個3班1200米嘅第1組啦。
咁我自己其實睇完全場咧，都係圍繞住上次一對贏馬嘅馬匹啦，粵港之駒啦。咁啊，上次都係貼過呢隻馬㗎啦。咁啊，上次都蝕少少步速，然後臨尾就爆上嚟係贏馬。咁佢其實嗰場咧，嗰個末段時間亦都係做得非常之好嘅，22秒32。咁尾嗰800米時間亦都做得唔錯嘅。咁啊，贏太子啦，甚至係今季咧非常之準成嘅呢隻三軍勇將嘅。咁另外一隻就係金牌活力啦，咁啊轉咗去貴福特嗰度之後咧，即刻就贏一場啦。咁本身睇翻呢隻馬啦，咁佢其實而家都叫做係評分嘅新高啦。因此咧，佢排過5檔咧，我覺得都要包翻嘅。但係如果用神操角度去睇3號同4號咧，我覺得4號嗰個觀感上咧係會比3號再好啲嘅。咁始終4號都仲係一啲4歲馬匹啦，咁應該仲有少少嘅呢個進步空間喺度。咁另外配腳方面啦，咁啊呢隻嘅團結勇士排過2檔，咁雖然話升班啦，咁但係見佢近呢2場谷草1002都贏，咁可能真係路有專長，咁但係時間咧就一般般啦。咁啊退居落去做一個配腳啦。咁另外11號嘅太太精神，咁其實都中招中過2次噶啦。咁啊近3場縮翻落嚟1002之後，都攞到獎金名次第4同第5嘅。咁另外3班1200米嘅第2組啦，咁啊呢場其實係混亂過頭先嗰組嘅，我自己覺得。咁一面倒大熱門呢隻太子啦，其實睇翻上場去排嗰個12檔咧，其實就真係一定要留喺後邊度跑啦。前一場排10檔都係啦。咁其實佢排1檔嗰場，其實你睇翻可以擺前面度走，係賺咗個步速跑第3咁啊，輸半個馬位。咁嗰陣時評過64分啦，依家都係65分嘅。今次排翻個7檔咧，相信佢都有一定嘅贏面嘅。咁但係如果我自己搏冷門咧，我會諗下呢隻嘅快博啦。咁其實快博過往亦都喺呢個路程攞到3 Win 3 Q 呢個好成績啦。咁今季季初咁啊利新鮮，咁就初出就跑咗第2名。咁亦都輸俾一隻3班嘅中堅分子呢隻至尊貴寶啦。最近亦都係沙田度亦都係上到名咁啊，高水準嚟㗎啦。上場啦，咁啊去到沙田咁啊對住扶搖世勁啊、跨境寶馬、開心指數呢啲強組嘅賽事咧，其實佢一啲都唔失禮嘅。沿途咧喺出邊嗰度咧，入到直路拉出去最出邊嗰度衝咧，其實翻嚟講緊係輸4個零馬位嘅啫，係快過今季表現穩定嗰隻三軍勇將咧係過終點嘅。咁亦都係今季識贏馬嘅飛馬座附近過終點。咁啊賽後咧就想重發啦，咁啊休息一輪啦，其實好似當係放暑假俾佢放完，重新再嚟個跑新鮮嘅啫。咁啊埋門試咗個重發集，咁其實非常輕鬆，係撳姜撳住嘅，啲餘勢咧亦都係過晒。今次咧，其實排翻個3檔咧喺入邊守住好位咧，亦都非常好跑啊！用呢啲係有班底嘅馬匹啦。咁另外配腳方面，咁上次2隻衝得勁嘅馬，天外迎天啦，同埋呢隻勇霸龍啦，2隻都係末段追得好好嘅馬匹啦。咁無可奈何2隻都抽大外檔啊，10檔同11檔。咁如果你話單 T 4連環嗰啲，其實真係如果一個唔覺意遇着一個快步速咧，呢2隻甚至比太子可能追得更加快。咁另外加州本事啦，上場個段速已經係賺晒㗎啦，基本上咁啊埋門都頂唔住嗰隻有愛心得，咁就呢啲我暫時自己會擺低先啦。另外好好戀愛就跑開啲1000嘅，喺外地亦都係跑緊啲最長1100米嘅賽事贏唔到，咁叫做今次排個9檔，我覺得如果1000上1200都有少少難度嘅。如果大家有多一注嘅資金，就可以留意下呢隻啦。咁我自己呢場咧就會攞隻快博做膽啦，然後拖5號嘅天外迎天啦、7號嘅太子同埋9號嘅勇霸龍嘅。好，重複翻今次嘅心水啦。咁冷門嘅位置咧，可以播下第2場4號嘅又耀威啦。咁就第9場嘅11號快博，第4場7號嘅花號月盈，同埋第8場4號嘅粵港之駒。祝大家好運。好。多謝大家留意之餘咧，咁都係宣傳下啦。咁小弟有個WhatsApp 嘅群組啦，咁有 IG 啦同 Facebook 嘅，咁歡迎大家係訂閱啦、宣傳啦同埋分享啦，係啦，多謝大家先。咁我哋下期再見，拜拜。